想同大家介紹嘅優雅咁，佢呢啲質素都 OK 嘅，其實實際上完全係冇咩問題。佢呢啲都係咁樣啦，始終都係係啲動物，佢就係衰咧，就衰在係呢啲佢啲印刷嗰方面啦。即係咩意思咧？我就係想講一樣嘢，就係唔知點解佢每一個動物都一定要有嗰啲編號，好奇怪咯。係啊，真係唔係好明點解要咁啦。咁佢就係咁樣整盒嘅。咁佢入面包咗兩張卡啦，分別係英文同日文。係咯，呢度都寫咗喺中國西部。而家開埋先，開箱。我攞把間尺，鐵間尺啊！睇下先，開唔開到？呢個開唔到。入面就有一隻熊貓，跟住落咗啲竹，呢兩張卡，係啦。咁跟住呢個係竹嚟嘅，咁開嚟睇。而家係頻道6週年嘅紀念影片，係啦，9月3號，記得啊，各位觀眾。好啦，個竹就係咁啦，好簡陋嘅。跟住佢呢個熊貓，哇，好可愛，可愛到爆啊！真係，佢係咁樣咯，可以咁樣嘅，即係咁樣。跟住佢坐喺度就咁樣，隻腳應該喐唔到，應該有啲難咯。佢喐得嘅，但係唔好喐啦，盡量好難喐，係啦，係啦。睇下個竹係點先，佢咁樣捉住，唔知點啦，咁樣啩，可能啦，算就咁啦。你跟住喺度食啦。佢功能係咩嚟㗎？哦，佢喐得嘅呢啲，前後左右都喐得，跟住有頭都喐得嘅，係咯。咁佢呢個係嗰個圖，真係好靚嘅，真係，係啊，好可愛。咁其實咧，仲有第二款27號嘅，呢個係第二個版本，第一個版本我都未介紹，我遲啲再介紹㗎啦，會係啦。咁佢就係咁樣咯。咁睇埋張卡先，係啦，呢個就日文版嘅。喂，絕滅危害危險緊喎，佢就嚟會絕種，係咯。最早滅絕嘅恐龍就係恐龍啦，最早滅絕嘅嘢就係恐龍，已經喺6600萬年前消失咗，定6500萬年前？呢個答案一直都揾唔到，其實應該實際上都係6600萬年前嘅。咁好啦，今次呢個熊貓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啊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訂閱頻道，而家328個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